哋褪喂褪凳啊！因為連我嚟喺度擺好嘅，係啱嘅咁樣。哦，變咗太快，我未太長。識導航喎喂！識導航喎車一唔翻屋企啊！佢個罔顧乘客安全，好似勁啲喎又輕微咁滯喎。都超越啦，5蚊一個鐘。哦，係啊，而家係轉咗，唔知係冇得轉啦，總之減晒都要俾5蚊。一個鐘5蚊啊嘛，減晒都即係每個鐘要俾1蚊。有，你就算你俾到你嗰張，我都要揾翻我睇我張喺邊度算。最緊要就我張抌咗喺邊度。係啦，頭先喺酒樓嘟完去邊啊喂？得揾到。有拎啊嘛，低咗。500蚊個鐘都唔緊要，你最緊俾張單我得啦。喂，睇下大佬，你收我5蚊雞走咗去好地地啊！啲單收我幾錢你都俾張單。